你哋今日呢身裝扮，同埋你隔離亦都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啦。跳茶舞。係舞獅嘅。係。你呢個單元專係第一次啊，今日係。但係咧，阿 Tiger 自己一個冇唔舞獅嘅喎，佢要隊友嘅喎。咁 Tiger 揀一個啊。你有好多隊友喺嗰邊。我揀 Stanley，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可靠嘅底。呢個陳師傅同佢嘅龍獅團一齊過嚟教你。陳師傅，我都係陳師傅啊！你兩位陳師傅。陳師傅啊，我有個問題好想問你㗎。如果過咗30歲先第一次學舞獅，係咪唔適合咧？完全冇問題。嚇！以前陳師傅咁，我想問我哋第一樣嘢要學嘅係咩咧？第一樣嘢就係呢個基本功夫啦，基本功扎馬，做一個好似笠住獅頭嘅動作，放你隻腳啦，坐低馬，力從地起啊！喂，呢個要學得好啲啊！做獅頭後邊有支棍，係揸住啲棍，揸住晾喺獅頭，跟住咧有個 OK 嘅手勢 OK 個掌眼，哇，簡直係犀利！眨眼喺上邊啊！你有啲咩要？要捧住條腰。機關又冇，跟住呢隻手就扶住前面條腰啦，係呢隻手就揸住後邊嗰支棍嘅獅尾啦，係一路喐，你揸住個獅尾個支棍一路喐。師傅，我哋基本功都學得七七八八啦，係咪可以落堂啦？今日哇！小堂我哋要 fit 啊嘛，唉，咁我哋要攞隻獅頭獅頭試一試。試一試。 OK 係啦，你流緊口水喎，老嗱，咁而家咧佢啦完全係有神韻啊！小學3年班識都有唔同嘅嘢，我記得我有半個學期係玩過呢個舞獅。分你哋嘅係啦，跟住我哋試下行頭個嘴舉起，哇！嚇親啊，大佬！誒，係啦，係啦，冇錯啊！好似冇乜智慧咁啊！呢個師傅，舉起發威，哇，好重喎！唔重嘅，唉，係啦，喐啊，唔好停，繼續，繼續，唔好停。嘈啦！搞個環你節試多次獅頭啦！見到你個手瓜要露你個手瓜出嚟。係啊，我落咗個7喎，喂！我以為你係專登喎。嗱頭先就試咗啦，咁係我哋咧就分兩組。阿伊人咧頭先同我講咧，佢讀書嗰個時代咧，小學試過打鼓。係。咁我感覺上咧，佢嘅音樂嘅細胞同埋佢嘅節奏感應該會好強嘅。師傅，我讀書嘅時候打過炒喎，我哋呢打啲音過炒樂組啦，不如。而家轉換啦，冇師師傅英明，師傅英明，正經。啊，又話伊人去負責打鼓。好你，OK。控制你兩隻獅子去做一啲唔同嘅動作。其實舞獅係真係好講默契，同埋好。我哋試一試攞獅頭。好，摸摸下張先。眼晚啦，我跟住去睇眼。係咪會越嚟越快咁啊？唔係眼尾。斬得。係啦，喐下嘴。係啦，哇！好俾力㗎，阿師兄好俾力。喂，而家好似個獅尾仲生埋個獅頭喎。佢個下半身啊，攰啦，佢攰啦，我哋耷低頭啦。跟住係啦，係啊，真係咁啊！跑圈啊，Jazz 啊！好啦，我哋試下舉起，係啦，舉起，係啦，照打，係啦。呢隻獅應該都剩低嘅日子唔係好多。 ，thank you。 OK，係啦，我夠啦，好啦，下一步咧就係你哋啦。係。好攰啊！好攰啊！舉起個獅頭嘅時候就覺得佢比起我想象中係重咯，即係都唔簡單，即係可能隻手要頂個下巴啊，呢啲位其實都會痛㗎喎。係啦，而家揾緊嘢啊，猶豫緊入邊嘅控制每一個部分啦，轉彎動作。舉起。去行個圈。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分兩組去比賽，咁啊睇下邊度做得最好，邊一隊做得唔好。咁就需要咁先擔心啊！啊，綠色呢隻好靚。啊！睇完咁精彩嘅表演，係時候人就負責打鼓，選咗年紀細細但武功一樣高強嘅小師兄做佢嘅獅頭，要把握。Yeah！完全係動物嘅動作，哇幾似！獅王屙尿，打你 pat pat，甩尾，好有天分。仲有好有公德心喎你。係啊 OK，有啲攰啦。佢喺個口度跌咗粒魚蛋出嚟嘅感覺啊！如果我做獅頭嘅話咧，要後面嗰個師兄舉起我嘅份量都唔輕嘅，就見到啲小朋友喺度又
啊，佢哋本身都練習好耐，不如試下同佢哋玩一啲唔同嘅高難度動作咯。今日咧，我哋派出賽嘅就係呢位小朋友。小朋友你叫咩名啊？陳學賢。陳學賢啊，佢就幫我充當呢個獅頭嘅演出，跟住我就做獅尾。哇！師傅覺得佢哋幾個表現成點啊？佢哋表演啊，完全就有板有眼啦，出乎意料之外啊！嘅咧其實都係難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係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小朋友呢隊，我哋由佢打和嚟啊！阿陳生最犀利啊！因為阿伊人咧，佢負責兩隊嘅記啲動作咧，我諗俾你哋唔會似得去邊嘅。打和！咁而家咧兩組打和，咁有一票咧就交俾我嘅可能。係。嘅同埋陳學賢嗰組咧，就呢一票我交俾佢嘅。點解咧？未見過面嘅，第一次好短時間做一啲上臂啊、鉗腰啊、台青動作，咁啊我哋俾啲掌聲好嘛？係啦，少師傅。係咧，不如咁啦，跌低啲，舉起獅頭30秒。好嘛？點解？師傅我哋冇輸喎。打和不如一齊俾啲掌聲！大家表現都咁好，陳師傅請大家一齊舉起獅頭留個倩影。而英小隊一日舞獅體驗，話咁快就完，一於坐低飲翻杯，總結下呢15集嘅感受啦。哇！咁快嚟到最後一集啦，最後一集啊！最辛苦我覺得我同 Stanley 呢一個係真係連感恩啦，感恩，去咗2個離島嘅。行企記食海鮮嗰噃，我哋今次去行咗去，大家有冇聽過銀礦洞啊？冇啊！係我哋嗱，咁你嗱聽都未聽過，咁你可想而知幾遠。我覺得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即使我去過外地，即係沖繩食過，即係沖繩都好出名菠蘿啦。我香港好多有心人，佢哋想保留呢片地方嘅一啲荔枝窩咧。哦，荔枝窩呢個我覺得可以 stand 呢個感受好深。係。荔枝窩嚟講，唔夠嘛，咁我估唔到咁幸運，今次係我同 Tiger 啦，咁啊又落去嗰個。係啊，我覺得我再次體驗到 Stanley 嗰個默契，今次呢個節目係幾何級數咁。再次咁樣啦，咁跟住仲要嗰陣時係嗰啲咧，咁佢真係密不透風，因為佢要防水。係啊，我成條褲都係可以拋出水。咁我哋係室外咗，你室內咗有啲咩咁？我哋其實比較文靜啲嘅，即係我哋又會去打邊爐啊，去幫手畫，因為茶餐廳啊，係咯，去下茶餐廳。哦，咁你哋嗰組嗰個都幾接近你哋日常嘅生活啦。嗱，其實咧認真講，我哋有好多今次嘅 items 咧，其實我哋日常生活都好。我自己覺得比較難忘咧，對我嚟講咧，反而係一啲可能4個人一齊玩嘅 items 咯。例如粵劇啦，係，跟住係啊，冇事啦。跟住踢波都係一個咩？我覺得踢波都4個玩人劍擊啦。劍擊，覺得香港其實有好多，即係我哋都叫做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即係喺度住咗30幾年啦。跟住其實有好多嘢都真係未真係學過或者接觸過，咁所以係會俾我哋可以接觸咗更深層嘅一啲文化。我係覺得阿 Tiger 開朗咗嘅。真係嗎？係啊，平時會唔知啊，我以前感覺嘅覺得，唔係我講唔能夠講話，因為會將佢另一面啲咁有。我覺得哇 Tiger 都幾奔放喎！你睇下話又飲酒。跟住之後佢都主持非常之好喎，我覺得係啊，咁所以佢要拍多啲。係咯，我覺得佢我覺得佢下次可以單頭直情拍呢個節目嘅單頭。係。Stanley 啊，呢個節目我本身真係唔覺得佢會驚啲昆蟲嘅。
因為佢嗰個即係每個人都有啲嘢驚同唔驚，中意唔中意㗎嘛。係。嘗試掂下佢啊。啊！我諗到一樣嘢可以推介佢哋去嘅，就係我同伊人咧就去咗跟呢個漫畫師 Man 真去一個冰室度，佢將我哋個樣咧去畫咗喺個牆。覺得嗰幅畫咧，我自己望落本身就好有意義啊！有佢哋已經喺度已經好有意義，見到埋我哋自己個樣喺上面咧，我覺得如果你哋個樣子都喺埋上面幅牆壁咧，就會好感動，幾特別嘅我覺得。我哋都有呢個環節咯，即係畫畫。係啊。老師準備。我哋啲顏色係要自己掘㗎，即係我哋行去個地方，懵地喎。跟住問老師呢個石可唔可以成為一個顏色啊？佢話可以啊，咁樣跟住拎翻去話。阿 Sandy 嗰日畫咗個冬瓜。我畫咗冬瓜咯，因為畫咗一個好表達到我當時心情同埋狀態嘅一個 message。係。Sandy 都係喎，冬瓜喎，千祈唔好瓜喎。哇！精神嘅冬瓜。咁然之後亦都體驗咗劍，即係香港一個即係咁細嘅地方啦，即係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個社會結構上面啦。我初冇咁諗嘅，但係你咁諗嘅時候，佢幾十億裏面最勁嗰個，我覺得而家好勁咯。proud，好 proud，真係好 proud，無論跳繩又好，劍擊又好，真係好犀利。咁所以説到底啦，其實無論運動員啦，香港嘅一啲文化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喺背後都真係用咗好多心機時間嘅。咁我覺得觀眾咧或者我哋咧都好開心可以一次過今次喺呢個節目度體驗到呢啲唔同嘅文化。咁所以大家不妨未玩過嘅朋友都可以關注多啲呢啲。